大家嚟臨出席就係馬不良安谷牛黃丸呈現彼此無間道之彼此又有喜事嘅活動啦。咁我係今日嘅司儀啦，我係蔡國威，大家好 ，hello， 好開心咧能夠嚟到呢就係全新天地一期呢度咧同大家見面啦。咁其實咧要提一提大家啦，我哋咧就係彼此無間道啊，逢星期一至五晚上8點半鐘咧就會喺無線電視翡翠台嗰度播出啦。咁大家咧係咪一路都有追我哋彼此無間道啊？有，係啦嗱，追開嘅話咧都知道啦，我哋啱啱過去禮拜嗰個劇情咧，就發現嗰個廢人咧真係都幾廢下，因為咧佢一開始又失常啦，又失憶啦咁樣，搞到咧我哋真係好煩啊！咁啊，所以咧扶靈咧真係冇晒計啦，咁啊覺得就係話不如啊我成為呢個職業大分啦進行咁樣。咁啊，但係咧嗱，除咗咁之外咧，阿強咧又同阿廢人咧就剖白翻咧，就同阿公子咧嗰個感情咧，原來係扮嘅喎，就扮恩愛喎。咁究竟我哋咁多位主角佢哋嘅感情究竟會發展成點樣咧？同埋有情人能唔能夠最終就係可以即係終成眷屬咧？我哋就一定要密切留意我哋彼此無間道啦。咁同埋要提一提大家喎，我哋有2小時嘅大結局，就喺3月14號星期五晚上咧，就係連續2小時播放，所以大家一定要密切留意啦。好，除咗我喺度之外咧，當然我哋邀請到我哋劇中嘅演員咧，都出到嚟呢一個商場同大家見面㗎。當中我哋4位主角咧，仲係穿越嚟到現代喎。事關佢哋今日咧就係啲古裝嚟㗎。好，我哋用掌聲歡迎下我哋一眾嘅演員出嚟同大家見面啦。包括有周家樂、陳瑩、朱敏瀚、最得黃浩然，4位穿越嚟到我哋嘅現場先。哇！跟住有黃子恒、何永昌、李光賢、唐嘉良、蔡康年、楊精華、胡家俊、李子晴、黃正玲、史永橋、李海彤、曾文生同埋鄧美欣。好啦，我哋有2排嘅係啦，大家都好犀利啊，即係1排呢個陣勢。因為一出到嚟咧，我哋即刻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咧，亦都將大合照先。我哋噴後少少好唔好？黐埋啲得㗎。我哋親密啲。係啦，唔該我哋嘅傳媒朋友幫我哋影張大合照先。